好啦，我哋梅雨亭嘅觀景台離開呢度啦。呢度冇難度啦，呢度嚇？呢度冇難度啊！你攞啊？得嘛？你哋唔落咩？我哋唔落啊。你中意落係啊，自己諗啊。係啊，你決定。攞啊攞。應該就 OK 嘅。係啊 ，OK 嘅。好，勁啊！哇，好大級啊！係啊，我見好大級。好大級啊！咦好，旁邊山路走咪得咯？係咯。旁邊山路走，係啊，係啊，唔緊要㗎，唔得就落車。撞咗波腳啊！我腳彈好彩，哇！嚿石碎咗啊，俾你撞到。碎咗啊！你喺嗰度崩咗咯，砰一聲呢個位啊，嚇！哇！喂，唞下先，唞下先。喺邊邊度？都係碌過去啦。哦，你咁踩落去啊？踩落去咩叫碌落去？L O O K？ 佢哋唔碌，佢哋唔碌過去。你講踩落去啊？踩到咩？你俾啊，你碌啊，你碌啊！如果你嚇？唔係嚇。呢度望到㗎。你睇清楚咯。你自己評估啊。呢度就咁睇係望到㗎。啊。落咗下邊就開心路段。我哋讓條路俾你啊。好，睇先，呢條路啊。阿 Jeff 已經喺埋欄落緊啦。Jeff 已經埋欄落啦。係啊，呢個邊嗰個好啲喎。係。哎。哦，唔緊要嘅。跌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起翻身。係啊，冇錯，冇所謂嘅，我哋玩越野。係啦，冇錯。好開心路線嘅。冇錯，好啊。唔可以，你
你點會整個錯誤俾我哋啊？係啊，大家都係山中人，正所謂。係啊，你行山，我哋係越野咁解啫嘛。係啊，大家都係同氣連枝啊，係啊，都係熱愛山中嘅樂趣。係啊，熱愛山中嘅樂趣。其實咧，我哋某程度係熱愛山中嘅嘢嘅，唔係點解唔喺馬路踩啊？馬路要踩。唔係咯，我哋係中意，嗰度幾好，空氣幾好啊！我哋係中意野林啊嗰啲啊大自然啊嘛。有日開個電單車上嚟啦。哦，電單車踏得好啦，嗰啲。嗰越野電單車上嚟。哦，嗰啲即係爬雞啊嗰啲咪夠力咯。喂，係咪落啊？係咪落啊？嚟借一借俾佢先。喂，阿希仔落啊喂！眼線就都可能睇唔到喎。呢度睇唔到啊！睇唔到。就係呢。嗱，你落出聲喎，你咪落啊？我俾你講一講下一刻，我又唔敢落嘅。唔係，最好自己睇啊！睇唔到啊，係啊！我呢度唔係大級啊，呢度。唔係大級。開心路段點啊？捱埋呢一針。哦，好，開心路段。咩啊？砌咩嚟啊？石身啊，大佬。好，開心路段啊！好，3.4啊，開心路段。好，唔該晒。喂，好，有緣再見啊！好，拜拜。唉，開心啦！哇！好事冇，唔夠力踩上去啫。如果夠力可以踩埋上去嘅，衝埋上去。梗係啦，佢啲係啊。哦，起碼有一段開心路段。唉，好啦，第一個開心路段，第二段開心路段啊！係啊，亂石頭啊！
好啊，等一等佢哋。第3段啊，開心路段。哎，哦，嚟啦！哇！我喺出邊行啊！我喺出邊啊！嗰啲樓梯等得好辛苦啊！好。好 ，thank you。我話唔係啊，我可能嗰啲避震咧，佢拋得好犀利。爭啲。嚇？哦，真啦。拉太大。哦，太大。唔係，我拋得好犀利啊，成個彈起我。喂，係嚟緊。你竟然擔得咁啊？係啊，可能係啊，可能嗰啲頭巴嗰樣唔啱啊，拋得好犀利啊我，蹬到我傻下。哇，好嘢喎！你蹬落嚟啊，勁喎！咪咯，呢條開心路段。你講啊叻，我唔得咧。你過我頭啊！你過我頭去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唔夠膽。係啊，唔緊要，行埋欄啦，行埋欄，行埋呢度，行得幾多得幾多。係唔得啊，落地。係啊，唔好勉強。係啊。咦，有人坐喺度喎，你小心喎。避咗佢喎，係咪頭先嗰個位啊？啊，唔係啊，我哋過咗去啦，第二個嚟嘅。有線啦〜